女人係男人嘅終極消費，男人揾錢就係為咗女人，男人去搏命、去創業、發奮圖強、去揾錢，或多或少都係因為女人。一係佢曾經俾一個佢中意嘅女人嫌棄佢，話佢窮，跟住佢就去搏命揾錢；一係佢心入邊有一個愛而不得嘅白月光，愛而不得又去搏命揾錢；要麼就係佢想過我哋而家呢個社會主流價值觀提倡嘅嗰種娶妻生子，過嗰種老婆孩子熱炕頭嘅生活，佢都係為咗過呢種生活，都係為咗女人。總而言之，男人奮鬥嘅動力就係女人。有啲姊妹成日喺度呻，就話啊，而家啲男人學到好精啊，唔會為女人使錢啊，使唔到男人錢啊咁樣。有乜可能？如果男人唔係為咗女人嘅話，根本唔會去做嘢，根本唔會去內卷。如果冇女人，男人嘅奮鬥就會變得毫無意義。佢唔知係為乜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男人係變咗咁樣。如果唔係為咗女人，佢唔知做嚟為乜嘢。係變咗咁樣嘅，無論幾時都使到男人錢，女人你使唔到男人錢係你使唔到嚇，唔係話男人唔係女人使錢，男人絕對為女人使錢嚇。我死我都唔信男人係唔為女人使錢。我做咗幾年情感，我仲唔知，都係為咗女人。男人去搏命去揾錢，都係為咗女人。